呢個生活露台咧，望晒成個花園嘅一個景色啦，同埋咧大家可以望到樓間距好闊落啦，同埋呢一度嘅入住率真係超級高噶。咁同埋咧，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咧，直頭就可以望到翡翠山嘅別墅嘅添。主陽台咧，哇，真係好闊落咯，長度咧非常之驚人嘅。並且我哋呢一度啊，望出去咧係望晒成個大澳河嘅沿河公園，花花草草啦，非常之靚仔嘅。喂，走埋啦，揾阿 Ken，大家一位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今日我哋又係喺呢一個吳悅廣場呢度咧，揾到一套非常靚仔嘅一套屋苑俾大家嘅。咁大家如果話有睇翻我哋呢附近嗰啲樓嘅朋友咧，都知道呢一度咧，其實個價單咧係5000幾到6、7千蚊都有嘅，甚至乎8000幾都有啦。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咧，4字頭就有得交嘅，同埋係好新淨嘅添。我哋買啲家私家電咧，就直頭可以入住噶啦，唔使執嘅。咁我哋呢一個吳悅廣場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大亞灣3大廣場當中最大嘅一個。咁同埋咧，依家咧越嚟越旺噶啦。下低嗰度咧好多嘢飲飲食食啦，同埋入邊咧有天虹超市嘅，去嗰度咧買餸都 OK。但係我哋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屋苑咧，佢下低咧都有好繁華嘅商嘅，落樓咧可以食嘢啦、買餸啦，或者係喺度飲嘢都 OK 啊。嗰條街咧非常之旺嘅，甚至乎咧呢一度住嘅人群咧都要去到嗰邊去食宵夜嘅添。咁我哋呢一度咧喺我哋吳悅廣場隔離嗰條咧就係我哋中興北路，上邊咧有我哋嘅巴士啦，可以坐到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啦，甚至乎我哋嘅西湖出行呢一度都有18蚊8咧就可以坐到我哋嘅深圳口岸過關翻香港嘅。咁我哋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個屋苑咧，佢嘅位置啊，可以話係屬於我哋惠陽同埋大亞灣嘅交界處，隔離咧就係我星河單體啊。咁嗰個屋苑咧，我哋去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揸車嘅話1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嗰度咧去翻惠陽三甲醫院人民綠苑咧，其實揸車嘅話都係6、7分鐘就可以到達嘅。所以話咧，住喺嗰度衣食住行都有齊晒，非常方便嘅，10分鐘以內享受晒噶啦。並且呢一個屋苑咧，佢嘅對面隔離啦，咁啊就有一個非常靚仔嘅沿河公園嘅，嗰條河咧就係我哋大亞灣同埋惠陽嘅母親河嘅添。依家咧個環境俾政府咧整得非常之靚啊，落樓即可以散步噶啦。咁我哋依家咧廢話唔多講，希望大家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依家咧即時帶大家上車過去個屋苑度望一望，到底個商業街有幾繁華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上車啦。咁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吳悅廣場嘅。依家咧個時間咧就係12點18分嘅時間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啦。咁我哋啱先咧就係喺我哋呢一個位置開頭嘅。咁咧由呢一個吳悅廣場，如果話我哋行翻個屋苑咧，就由呢一個方向往惠陽方向行咧，行到呢一個路口左轉咧，就到咗我哋呢個屋苑嘅。咁我哋呢個右前方入住率超級高嘅，就係我哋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個屋苑嘅。咁個距離咧，淨係有幾百米嘅啫，行路咧幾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嗱，呢一度已經可以望到下低咧好多嘅一個商業喺度嘅，兩邊都係非常之旺嘅一啲飲飲食食喺呢一度噶，甚至乎可以話我哋過年啊，年30晚都可以嚟到呢度揾翻好多嘢俾你食嘅。咁我哋落樓啦，就有非常之豐富嘅商業嚟講嘅話咧，住喺呢度完全唔使用廚房啊，落樓即可以食嘢啦，係嘛？咁我哋呢一條路咧，唯一有一個缺點就係佢嘅路咧比較窄一啲，如果話係高峰時期嘅話咧，可能會有一啲塞車嘅。咁我哋依家咧雖然話到咗呢個屋苑啦，咁我哋再帶大家去望清楚，佢呢個屋苑咧其實唔單止我哋呢一度嘅食肆街嘅，前邊咧仲有好多嘅新鮮超市喺我哋嘅一期嘅單位嗰度。咁落樓咧，亦即係除咗食嘢之外，我哋亦都可以喺度咧買餸都冇任何問題噶。好啦，咁我哋經過咗呢一個紅綠燈之後咧，對面就係一期啦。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就其實係屬於我哋嘅小區大門口之一嘅一個位置嘅。嗱，呢度口腔啦都有啦。其實夜晚黑我哋左手邊嘅呢一條路咧，
都係可以擺好多嘅一啲飲飲食食㗎。咁我哋呢一邊咧有一個家興生活超市，非常之大，非常之旺嘅。呢一度咧講真，入住率爆棚就屬於係正常嘅範圍啦。因為呢一度咧佢嘅嗰啲商業非常方便，同埋咧落樓就有巴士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仲有一個好優惠嘅一個新鮮超市喺呢度。呢一個咧就係一期嘅大門口啦。咁我哋依家所揸車嘅呢一個方向咧，去嗰個位置右轉就係去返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同埋星河丹頓嘅星河 Coco Garden， 同埋惠陽嘅人民鹿苑，亦即係三甲醫院嘅。咁就由呢一個路口咧右轉就即刻可以直上到達我哋嘅高鐵站同埋三甲醫院啦，星河 Coco Garden 㗎。咁我哋依家咧就廢話唔多講，帶大家上樓睇下呢一套單位啱唔啱你嘅心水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呢一層單位啦。咁佢呢一度咧係2 lift 4火嘅，正前方咧2套啦。咁另外嘅呢2套咧就係獨門獨戶嘅。咁大家都可以望到咧，佢公共地方呢度嘅牆身全部都係用咗雲石鋪到頂嘅。咁同埋呢一度咧係帶咗個明窗嘅，所以話呢個公共地方都唔會暗嘅。咁我哋呢一套房咧，佢業主已經係裝咗2道門喺呢度，但係咧就唔帶嗰個智能密碼鎖咯，自己後期咧幾百蚊換翻個新淨嘅就 OK 啦。咁入門口呢一個位置咧，我就覺得係成間屋最暗嘅一個地方。咁呢一度咧係佢嘅入戶花園嚟嘅，但係我哋如果話改翻間房都 OK。咁同埋咧呢一個風窗咧可以拱出去一啲，呢一間房會更加之大啦。咁如果話中意打麻雀嘅咧，呢一度都夠晒位啊，係嘛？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廳位啦。呢一個餐廳位咧，大家可以望到個空間啦。如果話係擺張圓台啊，坐6至8個人都 OK。咁同埋呢一度咧係帶咗一個生活露台喎。呢一個生活露台咧望晒成個花園嘅一個景色啦，同埋咧大家可以望到樓間距好闊落啦，同埋呢一度嘅入住率真係超級高噶。咁同埋咧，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咧，直頭就可以望到翡翠山嘅別墅嘅添。咁我哋呢一邊廚房亦都係好闊落嘅一個空間嘅。呢一度咧，我哋炒餸嘅位置啦，夠晒闊落啦。呢一度咧，仲有好富裕嘅空間嘅。講真啦，企3個人都 OK。咁我哋呢一邊咧，仲預留咗一個雪櫃位喺呢一度嘅。咁我哋呢一邊嘅一個客廳咧，哇，真係好誇張咯！下低呢度咧，1、2、3、4、5，總共有5塊80乘80嘅一個地磚嘅，亦即係我哋嘅正開間都有4米嘅。同埋咧呢一邊咧帶咗一個明窗喺呢度啦。咁呢一個主陽台咧，哇，真係好闊落咯，長度咧非常之驚人嘅。並且我哋呢一度啊，望出去咧係望晒成個淡澳河嘅沿河公園，花花草草得非常之靚仔嘅。咁同埋咧呢一邊咧，我哋嗰度亦都可以去散步睇下河景啦。咁我哋呢一邊咧，佢亦都係可以做到3房嘅一個單位嚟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佢嘅睡眠居啦。第一間房呢一間房咧，佢入邊咧就有11個方咁大。呢一度咧長度下低咧係5塊60乘60嘅地磚喺呢一度。哇！真係呢一間房，我哋放1.8米床或者2米床都 OK 嘅。咁我哋對面嘅呢一間咧就係最細嘅嗰間房啦。呢一間房咧係有8.5個方咁大嘅，放1.5米床、衣櫃都 OK。咁呢一邊咧嗰個景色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內院㗎啦。咁我哋呢一間房隔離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啦。咁呢個廁所咧都係好開朗咯，呢一個光線同埋個空間咧非常闊落嘅。我哋呢一邊咧搞翻個隔斷，其實都 OK， 企2、3個人都得，係嘛？咁我哋呢度坐廁啦、洗手池啦都做好晒嘅。咁我哋最入邊嘅呢一間主人房，我覺得係非常之靚仔㗎啦。呢一邊咧佢冇飄台嘅，直頭咧全落地窗。咁呢一邊亦都係同主陽台一樣嘅景色。望晒我哋呢個大澳河嘅景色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大家可以望到呢一邊嘅一個空間啦。哇，講真，擺2米床都 OK， 3邊落床冇影響嘅。呢一邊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啦。咁我哋呢一個位咧，放翻個化妝台，非常之正。咁入邊亦都係帶咗一個套間廁所喺呢一度嘅。咁我哋呢度搞隔斷咧，真係
喺度打交都得啊，兩個人一齊沖涼嗰陣時係嘛？咁我哋呢一邊咧仲帶咗坐廁啦，同埋洗手池嘅。呢一邊咧亦都有明窗㗎。咁同埋咧，我哋廁所隔離呢一度都重有個窗啊，可以話呢個主人房三邊採光、三邊通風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佢係122個房，可以做到3加1房。咁我哋嗰啲牆身嗰啲咧，大家可以望到係白雪雪滑捋捋嘅。就係地磚嚟講呢個顏色可能有啲人唔係咁中意，不過呢一種地磚咧係比較襟舊一啲嘅。咁我哋呢一套房依家業主嘅賣價598000就可以攞低。咁呢一套單位咧，直頭你攞低咗之後咧，買翻家私同埋家電，直頭就可以入住㗎啦。咁我哋呢一邊咧，無論我哋生活配套啦、出行啦、醫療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所以話咧，如果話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啊，你如果話睇到呢度咧，希望大家亦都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先，咁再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咯喎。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會提供免費1對1嘅專車服務，車你過嚟免費睇樓嘅。咁同埋咧，我哋公司啊，除咗二手喺度做緊之外，我哋新樓租盤亦都喺度做緊嘅。同我哋買新樓嘅話咧，額外仲有全屋家電大禮包送埋晒俾你嘅。咁亦都可以選擇自然嘅呢一個方式攞翻 cash 㗎。咁今集節目呢一套單位就暫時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